好啦，咁呢條仔咧，而家咧喺咧屯門啦，呢個咧係一田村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已經咧係接近咧完成階段啦。咁我哋補翻段片俾大家望一望下佢。成個單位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入到嚟啦，可以望得到啦。咁啊，同樣嘅都係1至2人單位。咁啊，大約一個實用面積咧都係講緊咧係150尺左右嘅啫。咁啊，入嚟嘅時間啦，我哋首先咧呢啲位置啦，都係要做翻啲懸過位係啦。咁啊，費事一陣間咧係撞親啦。咁我哋門頭頂嚟計數啦，可以望得到啦。咁我哋都做咗一個咧係燈帶，咁原來咧上面咧係有埋個係吊櫃喺度啦，俾埋大家嘅。咁我哋做咗一啲咧雜物櫃啦，兼且咧就會有啲飾物櫃啦喺度啦，俾埋大家噶啦。咁可以睇得到啦。咁我哋雪櫃嘅位置啦，咁啊甚至乎書台位啦，全部都有齊晒噶啦。咁啊最重要啦，啲人成日都話啦，喂夠唔夠用啊？食飯點算咧？咁我哋簡單啲啦。嗱呢一度我哋可以拉到出嚟嘅。咁其實我哋咧已經係有一張食飯台喺度噶啦。咁呢個係隱藏式嘅，咁我哋可以咧拉到好出啦，好大張或者好或者係2/3啦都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簡單啲，好啦，咁啊就咁樣咁啊攤開俾大家望一望下佢啦。咁如果你係平時食飯啦，可以睇到啦位置方面啦，咁其實咧係足夠咧，係一定係可以坐到個人，或者咧係有條路可以行啦。因為始終呢個係廚房嘅位置嚟噶嘛。咁啊每邊坐3個絕對冇問題噶啦。咁如果你係人少嘅時間，我哋可以點樣做法咧？人少我哋好簡單，我哋可以縮翻埋咧1/3啦。咁啊變咗咧成間屋咧個空間地方咧就會咧大咗好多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簡單少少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埋張床啦。咁我哋呢張咧係大床嚟嘅。咁我哋除咗床之外咧，可以睇到啦。咁我哋有埋櫃桶啦，用咗咧係3節嘅路軌俾埋大家，係啦。咁呢個係有啊，床係可以升得起嘅。咁啊床頭方面咧，我哋咧同樣嘅上下都係會做埋衣櫃俾大家。咁呢個係床頭燈嚟嘅，可以睇得到啦嚇。咁我哋用咗一個小米嘅開關。好啦，咁我哋去到上面呢啲位置嘅時間啦，咁其實咧都係一個雜物櫃、衣櫃嚟㗎啦。咁啊戶主中意燈，咁所以呢條仔咧同樣嘅，我哋可以睇得到成間屋啦。咁啊而家嚟講啦，都可以睇得到啦。咁啊效果真係唔錯，係幾靚嘅。好，咁我哋個電視機位喺邊度咧？咁啊電視機位咧其實咧就係喺呢邊㗎啦。咁你可以瞓覺嘅時間可以睇到電視啦。咁另外啦，咁如果你唔好話瞓覺啦，咁我哋譬如我哋食緊飯嘅時間咧，簡單啲食飯。咁你掛長電視啲機架咧，基本上係可以喐得㗎嘛。咁你變咗一樣嘢，唔會話有一個位置係睇唔到電視。好，咁我哋望埋個廚房先。咁吸嘴都換咗㗎啦。咁呢度可以睇到啦。個廚房得個20零尺地方啦。咁其實嚟講都幾見使嘅。嗱，開咗個天花燈俾大家望一望下佢。咁呢度我哋做咗一個咧係曲尺嘅吊櫃嚟嘅。咁我哋嘅保留翻咧就係咧成個窗位咧可以望得到啦。咁啊一望無際㗎啦出邊。咁呢個用咗個斜本設計。咁啊想增加空間嘅話咧，就用呢啲叫單頭嘅煤氣爐或者電磁爐，或者唔用爐都得嘅。咁啊不鏽鋼板。咁啊，抽油煙機亦都已經咧做埋晒㗎啦。咁啊，都係嗰句啦，驚唔夠位用，咁點算咧？唔使擔心啦。咁我哋啲櫃全部咧係上到頂嘅，睇得到啦嚇，係上到頂。咁啊，先至做呢個係天花嘅位置嚟㗎。好啦，咁啊去到側邊呢個位啦，咁我哋會有一個係微架啦，俾你擺豉油啦，中意擺碗碟都得嘅。咁啊，洗衣機喺度㗎啦。咁啊，呢度可以擺埋飯煲、水壺一流，因為本身咧呢個位置咧佢都係有電掣，本身你攞到呢啲單位咧就會知道㗎啦。咁呢次用咗呢個咧係斜本嘅設計啦，咁都用咗我哋平時用開嗰啲盤嘅，都係比較係大個啲。咁你計數咧唔使擔心話驚洗煲啊、洗鑊啦洗唔到㗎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去睇翻個廳個方面啦，咁去睇到啦啊，我哋開翻支燈俾大家咧會望得清楚啲成個單位。咁呢次個 pattern 方面啦，咁我哋除咗有呢啲係圓角啦必定啦，咁啊另外咧我哋係做咗一個啦係鴛鴦式嘅圓位嘅效果。咁啊望落去咧就係比較上係冇咁悶啦，係啦冇咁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望一望埋個廁所先，咁啊廁所都係㗎啦。咁而家用咗呢啲咧係透光個位置，咁譬如你話夜晚瞓覺廁所燈唔需要熄啦，咁啊有一個滲光嘅效果。好啦，咁我哋打開咗佢。咁啊以前咧呢啲咧叫做咧有翻10年8年啦，呢啲85尺嘅單位咧有少少特別啦。咁啊開門，平時嗰啲咧就呢邊係洗手盤啊嘛，咁啊左廁呢邊，咁啊好處係咩咧？呢度咧係可以多咗個櫃。多咗個櫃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沖涼位置乾濕分離咧，仍然係一樣噶啦。咁啊，洗面盤喺呢一邊個位置啦。咁呢度同樣有埋個鏡櫃俾埋大家。咁你擺廁紙擺乜都得噶啦。咁好啦，咁啊側邊裝埋個毛巾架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呢一個單位咧，咁已經咧係成間屋咧係做好咗噶啦。咁我哋跟埋啲手尾啦，咁啊交翻俾個戶主入伙噶啦。咁如果你話有興趣嘅，喂想睇下呢啲單位，或者你話唔係喎，都想有啲另類嘅設計嘅，咁亦都可以俾個電話啊。呢條仔咁咧都可以做翻一個詳細嘅報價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咧拍到呢度為止。好啦，多謝晒。